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包包 channel，繼續係食醬香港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點解會喺屋企做開場白咧？就係咧，我哋今日係買外賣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嗌咗一間咧叫做木槿嘅餐廳啦。咁咧就係食韓國嘢，就喺大圍維坊度買嘅。咁我哋就買咗一個4人餐啦，同埋一份菠菜。淨係計個餐同埋個小食咧，就係510蚊。咁咧唔計所有優惠，但係咧我哋咧唔知有啲咩優惠啦，減完係318蚊好抵。咁咧我哋呢個嘅4人餐咧就係包炒粉絲啊、和牛肉飯啦、泡菜煎餅啦，同埋韓式炸雞半份、傳統紫菜包飯同埋有4支飲品。咁我試咗炸雞先啦。OK， 韓式炸雞，咁佢都幾大嚿，同埋佢都有幾多，佢仲配咗一個呢個唔知咩醬，試下先。食嘢啦，應該係蜜糖大啲醬。佢就算咧送嚟一段時間咧，我覺得係好脆嘅就。同埋佢啲雞咧都好滑，唔會話好柴。係啊。同埋佢個醬咧都好香蜜糖芥末味，唔錯喎。佢啲唔加食添。咁14蚊抵啊！因為佢本身嗌另外一個400幾貴啲嗰個先有寫埋啊嘛，佢話又包呢3件。我見呢度佢冇寫。飲啖汽水先。但係佢得7起嗰個飲品 menu，有啲奇怪。同埋佢個韓式炸雞得半份都算係咁，咁仲多啊！咁而家試下呢個嘅韓式飯卷，試下先。唔錯喎，佢入面有啲蟹油啊，有啲菜啊，有啲紅蘿蔔啊，有啲黃瓜啊。酸酸味味幾好喎，呢個唔錯。之後試下個泡菜煎餅。個泡菜煎餅跌咗喺第2盒飯度，試下先。個泡菜煎餅咧幾香泡菜味，之後咧佢又唔會話好滑喎，之後仲有啲醬。試下咩醬先？呢個煎餅咯，甜鮮醬，唔錯啦。入面都有啲泡菜粒，唔錯 ，OK 嘅 OK 嘅。之後試下個和牛乜飯啦，睇飯先。煎蛋和飯。烤和牛肉飯啦。之後咧，佢有好多塊牛啦，之後佢仲有個煎餅。一塊泡菜啦。OK， 試下，佢都幾大盒嘅，等陣和牛有飯啦，試下先。我諗住佢啲小食好少嘅，佢話得半份咯。佢好佢飯咧有啲汁啦，係好香嗰個牛肉味。上次有一次媽媽俾我哋嗌幾好啊，佢嗰陣時搬屋咧，好似係叫佢上。係啊。之後我試埋呢個牛先。呢個和牛醬唔受溝，佢係好高級嗰啲人，加啲泡菜，但係咧唔錯嘅。個飯幾好啊！而家最後試埋呢個，係咪韓式炒粉絲啊？係啊。睇。有啲配菜啊。聽到有啲配菜嘅，咁睇下佢配菜有啲咩先？有啲菜啊，係啊，有啲炒菜嘅。你咁加個泡菜啊？
可以加個泡菜食。之後佢係會包前菜嘅，前菜咧就有睇下先，前菜佢有泡菜、芽菜同埋菠菜。咁我哋仲好傻咁嗌多咗一份菠菜，但係佢個菠菜20蚊有咁大份，好似都唔錯。試下個韓式炒粉絲啊！佢哋咁搬法可能都係好近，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佢個炒粉絲咧係幾香㗎，因為咧佢啲菜咧夾埋唔錯喎。啊，唔辣㗎。但係咧，佢比其他就麻麻地，佢好張埋一齊。唔知咩醬？唔使配醬嘅，咁阿哥啱啱有點啫嘛。配住啲點啫嘛，唔使配㗎。好難咬啊！呢個就麻麻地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入面 kimchi，係啊，佢真係好彈牙嘅。不過呢個麻麻地喎，泡菜。咁咧我就我先試晒咁多樣啦。咁我覺得個炸雞咧係最好味，冇乜嘢揀。因為佢送到嚟都係有啲菜啦，同埋咧佢係個咩辣嘅幾大份量，同埋佢個蜜糖芥末醬都唔錯。炒年糕嗰啲顏色嘅。咁麻麻地我就覺得粉絲同埋泡菜就麻麻地，因為唔使特別嗌。泡菜煎餅麻麻地，呢個都麻麻地啊！呢個炒麵。咁個飯卷都 OK 嘅，牛肉飯都 OK 嘅。但係個泡菜煎餅同埋粉絲就可以唔買，不過不失。咁咧呢餐咧就唔錯啦都。咁咧如果中意睇我呢條片咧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 friend 聽。原來大圍咧有一間，大圍圍坊有一間咧係食韓式料理嘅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